係咁嘅。我喺中山呢邊嘅，我之前咧都有一直關注係你個直播間。哦，你中山人嚟噶？係啊，中山人啊。你係咪真係中山人嚟噶？我啲中山人都唔係咁樣講噶。我係嚟中山生活咗10幾年啦，喺江門嗰邊嘅。哦，你江門人嚟嘅。所以咧就可能唔係好識講嗰啲石岐話。哦，你係石岐，你石岐嗰度。我係江門嘅，但係我喺中山呢邊生活，所以咧平時你話嗰啲中山人可能平時同你講開嗰啲係石岐話嚟嘅。唔係嘅，有好多種話嘅。你哋講江門話。係啊，係，冇錯，係。你點樣咧？係咁嘅，我有啲法律上嘅問題，想諮詢下你。我係2婚，跟住咧就有一個小朋友，有2個小朋友，一個仔同埋一個女。但係因為我個前夫喺5年前咧就背住我出軌咗第2啲女人。並且仲同嗰個女人懷咗孕。後尾就俾我孫祖仁，我等下，我而家核緊㗎，我孫祖仁而家核緊㗎，你講啊。後尾咧就俾我發現咗佢出軌，我哋就嘈得好犀利。並且佢依家衰到啊，連2個小朋友嘅生活費都唔俾我啊。所以我就同佢協議離婚。依家間屋咧就係俾我嘅，2個小朋友都係由我自己喺度養住佢哋。但係我一個女人，你睇下養2個小朋友真係好艱難噶，真係。明白。所以我依家都唔知道我自己呢5年真係點捱嘅。所以喺舊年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同我啲朋友見到我咁辛苦。咁你而家有冇嘢做啊？你而家有冇嘢做喺中山？有嘢做咯，都係但係有嘢做，2個小朋友嘅開支係好大噶嘛，你知道。小朋友又要生活，又要返學，所以成個開支係好大。所以我爸爸媽媽同埋啲朋友啊，見我自己捱得咁辛苦，佢都勸我一係搵返個啦。所以我朋友就都好有心，就介紹咗佢表哥俾我識。佢表哥咧就係82年嘅，冇結過婚。我哋識嗰陣咧，佢都知道我有2個小朋友，佢一開始都話唔介意噶，並且對我2個小朋友真係好好。因為我見到佢都好有誠心啊，對我2個小朋友咁好，所以咧我都去接納咗佢，2個人去交往。在2個月之後咧，就發生咗啲關係。但係之後我哋2個人感情一直都發展得好好，並且都好穩定嘅。所以就喺舊年年底嘅時候咧，就打算結婚噶啦。因為我見佢咁好，所以喺禮金方面咧，我都冇問佢攞好多，就按平時價錢啦，68000左右，68000啫嘛。68000。但係喺年26嘅時候，我就發現我自己有啲頭暈。當時我仲以為係感冒啦，咁就係去醫院檢查，點知一檢查，原來有咗。你有咗 BB？ 係。咁你而有咗 BB， 咁你點啊？有咗之後，講真啦，因為我自己已經有咗2個小朋友啦。我係唔係好想再生噶？因為首先我有啲顧慮，所以我就會同佢講，我話你對我2個小朋友好，我2個小朋友咧以後都會好孝順你，都會照顧你嘅。所以我就想將嗰個小朋友話落咗佢唔要啦。我想問下你個男朋友1婚定係2婚啊？我男朋友係1婚嘅，佢未結過婚噶。咁佢未結過婚，咁你自己有2個小朋友，你唔諗住生係咪？係啊，就係因為我諗住有2個小朋友，我係諗住話，如果我生咗之後，佢會唔會對我小朋友唔好咧？畢竟嗰2個小朋友唔係佢啊嘛。呢個好難定性㗎喎。就係因為咁樣好難定性，又唔知道係點樣，所以當時我自己亦考慮到我自己2個小朋友，所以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個小朋友落咗啦。咁即係你落咗2個小朋友？係啊，因為我要考慮到，因為我而家
帶咗兩個小朋友經歷咗已經真係好辛苦啦。我又擔心到時我生咗呢個，佢對我兩個小朋友唔好，佢又要湊住呢一個喎，所以好即係呢三個即係權衡利弊咯。咁點解你要揾個未結過婚嘅咧？其實你揾個結過婚嘅有個小朋友嘅，重組一個家庭，你咪唔使生咯。我都有諗過，但係咧後尾因為之前我個朋友佢介紹俾我，佢表哥俾我識嘅時候咧，佢表哥個人係好好嘅，又好純品。因為佢自己同我講過，佢話冇唔介意㗎，因為相處過，因為真係覺得呢個人係值得託付嘅，所以我當時先至話同佢係咪一齊啫嘛，就係咁樣咯。但係點知我落咗之後，佢就變咗啦。點變咗？佢就唔係咁嘅意思啦，佢就話叫我將啲禮金俾翻俾佢。即係你覺得佢好 cheap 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啊。因為我未有之前，你真係點呵護我，點樣對我哋小朋友好，點，真係佢真係好好，成個人感受唔到嘅呀。佢係點樣嘅，有咁樣嘅一面嘅。並且因為依家仲係，我都同佢領咗證噶啦，已經領咗證噶啦。即係結咗婚啦，已經冇擺酒啫，係咪？冇錯，就係冇擺酒，但係攞到證噶啦。佢依家就話，要同我離婚喎。因為落咗水要同我離婚，所以我覺得，哎呀，依家真係唔知點算好啦。點解？我覺得開始嘅時候，你同我即係未結婚，即係未有呢個小朋友之前，你嘅態度唔係咁嘅喎。因為我就話唔要呢個 BB 啫，你嘅態度即刻轉咗。我覺得呢個人真係日兩面性嘅，真係，哇！我都唔知點講。所以我聽咗之後，我就想話，想叫你幫我出下主意，出咩主意？睇下可唔可以約到佢上嚟直播間一齊傾一傾。傾咩？因為即係傾下，如果佢願意嘅話，我都想同佢一齊咁一齊過埋。咁我而家問你先，咁佢一婚佢冇生過小朋友。咁如果佢願意同你過落去嘅，佢要你生 BB， 你生唔生？我再睇下嗰個我哋兩個生活個經濟個環境先啦。因為生個小朋友，講真吓，因為養呢個小朋友呢個成本係好大嘅。嗱，咁你養佢成本好大嘅，咁我知道，咁但係問題係佢冇後啊嘛。咁佢冇後嘅，咁佢點算呢？如果係真係。佢亦都係對我好，如果我覺得都係值得託付過，如果下一次真係有，我可能都會考慮，都唔係完全考慮。你可以考慮，咁但係今次點解你唔考慮呢？因為呢次嘅時候，我當時我先同佢講咗，佢係顧慮咗我兩個小朋友，因為兩個小朋友都唔係好大啫。因為再生嘅話，如果佢而家我哋大家都係喺度打份工，冇辦法照顧。咁佢一直都係咁樣噶咯，除非你發咗達嘅啫，變成咗豪門富太嘅啫。如果你唔變成豪門富太嘅話咧，你冇辦法改變而家呢種現狀噶。但係嘅話，我依家個首先就係想攞翻，依家就暫時係未有打算係養第三個嘅。我自己諗法吓。咁你唔打算養第三個嘅？咁我想問下你今年幾歲？我已經40幾歲噶啦。咁你40幾歲，咁呢個男仔咧？個男仔都係一樣咯，同我咁大咯，都係40幾歲咯，因為佢82年噶嘛。哦，佢82年嘅，咁佢真係一直都好希望噶啦。係啊，因為你諗下，佢如果係依家經濟條件又唔係咁好，佢養咗之後，你到起碼60幾歲，佢小朋友先至20幾歲。你好啊，萌萌一凡。所以嘅話，我覺得咁嘅情況下邊，我哋要操心咗幾耐啊！並且依家小朋友都唔係好大。咁但係你嘅小朋友養大咗，咁呢個哥哥咧，佢冇歸屬感噶，佢冇安全感噶，佢點即係自己親生嘅，我養到唔聽話嘅，我自己心底命底。但係呢個兩個唔係好親生嘅，我花咗好多心血落去嘅。咁到時候你兩個咧又反骨又忤逆，又搵翻第二個，咁你又撇開佢，咁你點算呢？佢又幫你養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冇猴頭菇啊！呢個錄音599啊！我去到西藏嘅時候有5月份，吓。唉，所以
我都明白，但係嘅情況下邊，依家嘅話咧，可能我都會考慮，唔係話完全唔考慮，但係喺前提下邊嘅話，我希望佢可以，亦都會企喺我呢個角度去思考一下，因為當時呢一段婚姻，當時去揾呢個婚姻嘅時候，因為失敗咗。咁你企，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企喺你個角度，咁你有冇企喺佢嘅角度咧？佢新婚燕爾，佢第一婚，有邊個咧第一婚唔想要自己小朋友嘅打個一咧？我想問下你啊，有邊個結咗婚唔想有一個自己嘅後代嘅？特別係我一婚嘅，你話我二婚嘅算啦，或者我冇得生嘅就算啦。問題係我哋兩個都可以有一個小朋友嘅。我82年嘅拉菲又點樣咧？我82年又點樣咧？好多人都係82年嘅。咁我都想擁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小朋友噶嘛，係咪？咁你都知道佢人品咁好噶，咁佢點會話我要對你兩個小朋友唔好呢？因為當時嘅話，佢一聽咗呢個問題嘅時候，其實佢都冇同我去咁自己去商量。我同我講，因為當時我都有落咗之前嘅時候，因為我又唔舒服，我係有唔舒服嘅，因為又擔心，所以先至落咗。咁而家佢嘅心態係點樣啊？佢心態因為聽住我落咗之後，佢咪數第一咪你好。因為佢覺得我落咗之後，佢就覺得冇聽到冇尊重佢意思咯，所以佢就覺得。咁你係私自落嘅係咪？倒數第一咪你好。你好。你咩狀況？我係因為係私自落咗，因為我同佢講過。嗱，你聽啲評論員講下。嗱，嗱，你唔好聽我呢個主播講先，你聽啲評論員先。倒數第一咪同埋萌萌一凡，你係咪有你哋係想評論下咧？我嘛？係啊，你啊。我都係二婚嘅，我同佢個遭遇差唔多。不過我前夫唔係出軌，而係即係某種原因我冇同佢一齊。但係咧，我依家個老公都係一婚嘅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姐姐好自私咯。如果你揀得一婚嘅老公，你就預咗同佢生 BB 啦，係咪先？我都係二婚嘅，我當時選擇我老公嘅時候，我就知道預咗係呢個，我比佢艱難得多咯，有 BB， 所以我覺得佢依家呢個情況有咗都唔要，我覺得真係好可惜嘅。我做咗2次手術，但係我都要唔成功，又使咗好多錢，我都好想同我先生一個。我就唔明呢個姐姐點解你選擇咗呢個未結婚嘅老公，但係你又唔肯為佢付出啲呢？因為我依家係有2個小朋友嘅。我都有2個小朋友，我一樣係帶住2個小朋友淨身出戶嚟養2個小朋友。我個女依家已經今年就出嚟做嘢啦。我個仔依家仲讀緊初中。嗱，咁如果我同你講啊，你可能咧覺得你自己冇安全感啊，因為你已經帶咗2個啦。如果呢個老公唔好嘅，咁我就要帶3個啦。咁我到時又咪死火？有冇呢啲心態？有。就係有呢咁樣嘅心態，因為當時嘅話就係經歷咗前面嗰個，所以我就擔心呢個如果都係咁樣嘅話。呢個問題咧就係咁樣啦。佢想要小朋友，你唔想要小朋友，所以你揾嘅對象唔啱。我喺呢度同你講，你要麼你揾個結咗個婚嘅，有小朋友嘅，同你喺埋一齊嘅，又人品好嘅，你唔好揾呢個啦，因為佢有條件嘅，佢有門檻嘅。我同你結婚，我係想揾個人，我唔介意你有2個小朋友，我可以養埋，但係你要同我生個小朋友。但佢又唔係唔知道我有仔有女㗎。但係佢唔知道你唔同佢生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佢當時冇同，佢都話佢唔介意，佢都話我可以唔要小朋友。佢當時佢都講咗，我可以唔要小朋友，我就幫你。我哋依家有1個仔1個女，你依家有1個仔1個女已經好好㗎啦。但係你聽唔聽到啊？阿妹妹，佢已經明確咁樣話俾你知，佢好在乎。當佢知道你有咗 BB 嘅時候，佢好在乎呢個小朋友，就證明佢係一直在乎，一直想生嘅，明冇？咁而你依家私下打咗佢，就證明咧呢個男人咧對你已經好絕望啦。佢覺得冇。你講。
我當時都唔知咁快要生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都諗住咁你都40幾歲啦，你等到50歲先生咩？你根本冇打算去同佢生，你只係諗住呢個男人會陪你終老，會幫你養住2個仔終老。係咪啊？今次係屬於一個意外嘅，因為唔好講意外啦，姐姐。因為我哋之前都冇諗過要噶，因為當時我哋2個人傾之前都話冇所謂噶。因為你冇所謂，但係當變成咗有嘅呢個意外發生咗之後呢，所有嘅嘢都係有所謂，就證明呢個男人係好想要呢個小朋友。我想問下你呢個男仔係邊度人嚟嘅？個男仔佢係外地嘅。咁佢外地嘅就證明，即係其實佢都好在乎噶啦。我唔問你邊度先啦。如果問咗你邊度，亦都更加唔好嘅。如果我哋中山嘅就更加係一直好渴望啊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係，所以有時候佢都之前都話噶，佢當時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佢都講要唔要都冇所謂，因為佢講過呢啲說話，我先至話去考慮到佢。倒數第咩？如果因為都講過，同佢喺埋一齊識嘅時候，佢都講過，我有1個仔1個女，佢以後有冇佢都冇所謂嘅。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嗱，你唔好講咁多。你有冇一開始同佢講，好明確咁樣同佢講，我同你喺埋一齊，我係唔會同你生仔嘅？你有冇同佢講呢句說話？冇講。咁咪係咯，咁你咪呃人哋咯。人哋之所以同你結婚，都係諗住咧，即係依家臨老啦，生翻個係咪啊？屬於佢自己嘅。咁你依家擺到明嚟揾冤大頭啦，你仲喺度噏咁多，車轱辘話嚟來回講係咪啊？嚟去講咗成10幾20分鐘都係呢啲內容。但係佢話佢唔介意嘅喎，佢話我有2個小朋友，佢係唔介意你有仔女啊！你聽清楚啦。咁但係佢係好渴望，如果佢唔係諗住同你生翻個，佢何必要俾68000俾你咧？你真係有咁傾向，有邊個真係會自願咁樣同你養大2個仔女嘅？人哋傻嘅咩？short 嘅咩？我又冇話講話依家生噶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就係冇明確咁同人哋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好明確同佢講，我同你結婚，我係唔會同你生仔嘅。如果你講咗呢句說話嘅話，咁你連上嚟，我絕對幫你嘅。但係我哋都係可以遲啲先考慮嘅啫嘛。你40幾歲啦，咁佢82年嘅，我問你啦。停水停電啦，40幾歲啦，仲可以點遲啊？係啊，你諗住幾耐啊？你擺到明，你係呃人哋嘅。你要人哋幫你養仔養女啊！話俾你聽啦。你點解你唔叫你嘅前夫幫你養嘅？諗住唔同呢個先生。我呢個咧係絕對係冇話去。我係絕對冇話去要話呃人哋去養嘅。如果要呃佢嘅話，我何必要等咁耐啫？係咪先啊？你就係呃人哋，你4張幾嘢啦？你4張幾嘢啦？你諗下，你自然受人其實都係一種好幸運嚟嘅。你而家打咗，你保證你有咩？我都覺得係。我想要都要唔到，點解你咁唔珍惜咧？你如果個男人對你咁好，你點解唔可以為佢付出啲咧？你幾大個？你想要都要唔到。我依家已經82年，我要40幾歲啦。你82年嘅，你不如咁樣啊！你飛去雲南啊！雲南嗰度咧有一個地方，佢叫做喺騰衝嘅。你喺嗰度咧，你去睇下我哋嘅小孩啊！呢個叫做你可以查一查嘅。騰衝入邊有一個咧好出名嘅地方嘅，你試下請翻嚟啊！請嘅都係英雄，你可唔可以信我試試啊，姐姐？如果你82年嘅，你冇其他疾病嘅，或者係冇啊？冇。你先生有冇問題啊？我先生冇具體驗過。咁點解唔驗過咧？你82年點解唔去睇睇咧？佢可能有啲，我唔知點講啊。反正小袁呢啲係玄學嚟嘅咩？係。係可以去睇嘅。呢個 B.E 你講得啱嘅，B.E 你講得啱嘅吓。我講嘅呢句係事實啊。B.E 我都會飛去嘅。我下個月咧，我會飛去雲南睇下呢啲咁樣嘅孩子們啊。哦，你又諗住自然受孕一個啊？唔係啊，係因為我有點講咧，我個心大悲，
我想去，我察到我心好震撼，我想去睇下呢啲咁樣嘅孩子們。冇錯吓。呢個 Sonia 話咧，科學嘅盡頭就係呢個學，係冇錯，我個人認為係嘅啫。嗱，你可以睇睇噶，阿一針，你睇下啲人咧打出嚟，你可以睇睇嘅，好震撼嘅。當你睇到嘅時候咧，我係難受到流淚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睇呢啲咧，我睇咗我心會不安噶，我唔係咁中意睇呢啲嘅。即係有關於細路仔嗱，我同你講，好似啱啱你第一咪連上嚟嗰個，本嚟咧嗰啲咁硬嘅事，我真係唔想練噶。我之所以練係因為嗰個人有5個細路，我重複練上嚟噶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㗎，因為佢有5個細路，好咩嘅，即係有關於細路嗰啲嘢咧，我有時我睇下個心唔舒服，我就即刻咩話走啊！我真係會瞓唔着㗎，睇咗話俾你聽。佢係咁樣嘅，因為呢啲咧已經係歷史嘅嚟㗎啦。當時咧，你應該睇過一個戰役咧，叫做松某我唔能夠講下嗰個戰役嗰個你哋可以自己打咯。然之後咧，入邊咧有最大嘅15歲，最細嘅9歲，佢哋孭住我哋嘅衡量去為我哋保家，我哋衛國。當時係走咗好多咁細個嘅咁咪英靈咯，唔係啊，你睇咗你英乜鬼啫？已經係成咗已經係小朋友嚟㗎啦。哦，佢係冇錯，你睇下蛙乜嘢兵，係冇錯，就係從某胡某戰某役，當時係好值得我去去即係點講咧？好震撼我真係好震撼嘅。去求一個啦，呢個82年嘅姐姐。你去睇啦，你睇咗，我唔係咁中意，我睇我怕我瞓唔着啊，好難受係咪？我當時我睇到我自己都入嘅。我絕對會瞓唔着嘅，話俾你聽。我會帶啲糖去嘅，我會帶啲紅糖去。係冇錯，阿姐姐，其實你呢個82年嘅姐姐，你喺邊度啊？喺度。係睇到。你可以去試試其實你咁樣咧，你放條生路俾人哋行下啦，人哋都好陰功啊，俾咗68000俾你，你唔好退68000都好，你退翻50000俾人哋，放人哋生條路走啦，人哋憑咩幫你養仔女啫？係嘛？仲養2件喎，你自己嘅你嗰個細路嘅親生老豆都唔養，俾人哋幫你養。我依家都冇話唔幫佢生，我哋開始傾嘅時候，我哋起碼話遲過2-3年嘅啫嘛，只不過話冇諗到你2-3年你有冇得生啊？呢個好難講噶，緣分到咗，當你拒絕咗呢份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斷緣噶啦。你咁樣，你係啊，你一咁樣落咗，嗰啲細路就唔翻嚟揾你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你咁惡。其實我性格真係好純品嘅。其實佢因為依家點講咧，同我講咗呢件事嘅話，佢就叫我退翻啲禮金俾佢。但係呢個情況下邊係我已經同佢領咗證啦。領咗證都要退。係啊，因為相當於我哋已經係結咗婚嚟噶啦。係。明白嘛？你結咗婚都要退。我想提醒下呢個姐姐，佢好多自相矛盾嘅地方。佢話咧，佢個先生佢唔可以幫佢生落咗去，因為個先生年紀已經大啦。如果嗰個小朋友20幾歲，先生都60幾歲啦，好唔值得。一葉姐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有啲唔方便，可唔可以俾我講多先？聽唔到啊，你講2句先啦。聽唔到。佢話好唔值得生，但係係。一葉姐，你可唔可以俾我插2句先？因為我唔係好答。你講。因為好嗱，姐姐，頭先一針一上嚟，其實已經督爆咗你噶啦。可以，你講。你真係騙婚，然之後第二個咧，其實我覺得如果企喺媽咪個立場，你對呢2個細路仔係好負責任，係一個好媽咪，但係你對呢個男人係極度自私，你真係呃呢個男人㗎。人哋草你為咗咩啫？我唔信一個男人40幾歲佢唔想生仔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一葉姐姐，聽到啊！我唔信噶，渴望生啊！個個人都渴望做爸爸噶，唔係話我唔渴望啊。40幾歲嘅小魚，一個男人40。我想問下你，先生係咁嘅，我同佢攞咗結婚證，個結婚證，並且我哋分咗大半年，依家係佢同我提出，點解要騙婚呢？都係騙婚。點解？因為你嘅前提係唔肯同人哋生仔，你係冇同佢講到明。呢個玲玲安穩你啊！
你冇同人哋講到明你唔生仔。事啊！乜嘢唔合理嘅事咧？我冇話其實你依家嘅意思，其實你依家嘅意思因為係咪佢話咧？佢嗱大家唔好話依家嘈。先生都老啦，其實你依家嘅意思係咪佢仲話過多幾年先生，咁唔係自相矛盾咩？佢係啊，過咩多幾年啦？過多幾年都停水停電啦。我想問一下，呃人係咪所有啲結㗎，婚唔可信一定係生仔你個良心太先差啦！我問你啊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我依家我問你一句說話，你係咪嘅意思？只要嗰6萬蚊唔退，你個分可以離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唔係，我冇話分離唔離婚呢個問題。我覺得佢就係咁樣，佢都係一個不負責任個態度。佢係想呢個男人無條件咁幫佢養呢2對仔女。我想問係下，啊，有邊個法律規定咗結婚一定要生仔先？依家都好多啲人結咗婚都係嗰啲。咁又有你講呢啲嘢咪無賴嚟噶咯？人哋俾得6萬8俾你。姐姐，有邊條法例規定？生唔係有邊細路仔嘅話，係咪雙方自願先？咁又有邊條法例規定你結咗婚唔俾人生仔嘅咧？係可以生，但係我冇話唔幫佢生啫。你拖時間啊，姐姐。你咁你一有樣你咁咗你就去打咗佢啊！你睇下，即使去到法院嗰度打官司，你一有咗打咗佢，睇邊個打得贏，睇下你嘅禮金退唔退啦。你呢啲就係藉口嚟㗎咋。商量啊！你唔好同人哋商量啊！呢個當時我都話我係逼不得已嘅，我都話當時都有唔舒服嘅情況下邊，因為醫生佢當時都話咗，佢話你發咗燒呢個情況唔保證你嘥鬼氣啦！發燒幾多孕婦發燒啦？但係我想明白，依家呢個唔係我自如想生啊！你話點算好先？因為你頭先已經表明咗啦，你話個先生嘅收入啊唔足夠養佢自己嘅細路仔啊，嗱，大家唔好嘈，你可唔可以善良下？冇你可能善放人哋一條良啊呢生路咧？個人。你可唔可以放人哋一條生路咧？人哋一個寡佬係嘛，一個咁慘嘅寡佬，你呃人哋6萬8，你仲要咁樣去傷人哋嘅心，做乜鬼嘢啫？係咁，你哋覺得係咪我要同佢離婚先？你退翻啲錢俾人哋。如果你唔肯同人哋你放人哋一條生路啦，你都冇心同人哋一齊。如果你唔肯同人哋生仔嘅話，你就離。好，分可以離，但係禮金係咪都要禮金全人哋俾啊？嗱，禮金全退，因為佢同你養咗半年嗰對仔女。但係我都同佢生活咗喺呢個上邊，我都有付出嘅喎。同佢生活咗喺呢個上邊，我都有付出嘅喎。你付出啲乜嘢？等你嗱，你由你開，你覺得應該退幾多？我都想聽下你哋嘅意見，我可以退幾多？我嘅意見係全退。喺呢個方面，我都有付出。對，唔通我就係單方面嘅，由單方面係佢自己咩？全退。咁你哋覺得咧？嗱，你咁樣啦，你可以睇睇咧，我哋打字咁你啊。嗰個82年嘅男人係咪打算全退定點樣？佢點樣講？佢就係要全退咯。咁你講退幾多啦？嗱，下邊嗰個講話退6萬8，你老公又話6萬8，跟住你講退幾多？我覺得就唔應該咯，因為點講咧？我都有你講得退幾分多啊？咗成大半年喎，唔通話喺呢你啲期覺得間？退幾多？你俾個數嚟啦！你聽唔聽得明人話啫？唔得，語言識別唔到嗰啲人，激動得滯。阿姐姐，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？第一咪同埋第二咪係邊個嚟嘅？可唔可以講句話？我82年嘅。你82年嘅，82年嘅，你可唔可以咧？其實你可以同我一齊去雲南嘅82年嘅，真係可以嘅，去睇下都好嘅。同埋咧，叫佢你講嗰啲係咩嚟㗎？其實你可以睇下蛙乜嘢蛙冰，你可以睇睇。你可以睇睇，你等下可以私聊我都得嘅。啊，你好啊，金雞哥，你好啊。Hello，小賢姐姐，其實我都唔想上嚟嘅，我就係想問下咁嗰個女士咧，佢咪話曾經同佢個老公付出過嘅，我就係想問下咧，佢私自打咗個小朋友，冇同個老公講，個老公都有付出，佢需唔需要賠翻俾佢？咁你覺得咧？
已經全退。我話俾你聽，個老公要去全退翻個禮金，已經係最後嘅忍讓嚟嘅。你自己倒數第一咪係係你係姐姐係咪？聽到嘛？聽到聽到嘛聽到。我就係想問下你咧，呢位小姐啊，你咪話你付出好多嘅，你咪私自自己打咗你老公嗰個 BB 啊？係我當時係感冒，食咗啲藥。你唔好同我講感冒，我就係想問下你係咪你私自打落去？你有冇同你老公講？你老公有冇付出？嗱，你講咗咁耐咧，其實你係冇心要嘅，你後尾先至講感冒嘅啫，姐姐。如果你一開始講感冒嘅，你唔會揾咁多藉口嘅，姐姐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老公有冇份嘅呢個 BB？你有冇同你老公講過？有份噶嘛？咁你私自打咗佢，你係咪應該要賠翻俾你老公？你講賠翻俾我老公係？而家你老公冇要求過你任何嘢，淨係退翻禮金，你覺得公唔公平？但係我覺得佢都要聽下我意見喎。聽咗你意見啦，你嘅意見就係你私自打咗落去嗎？你有冇同你老公講？你老公有份㗎個 BB？但係個 BB 嘅時候，當時有呢個 BB 嘅時候，我哋都有。當時我有同佢講過有咗 BB 㗎。係啊，但係你私自又打咗佢嗎？係咪啊？係啊。你頭先講嘅原因就係因為你要照顧你兩個小朋友嘛，係咪？嗱，我可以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。我而家就係同你講，我就係同你講。金仔，我可以同你普及一樣嘢。呢樣嘢嘅話咧，個權利係事實喺女人手上。我明啊，豆哥喺個權利嚟講，但係咪有老公有份嘅呢個 BB？係咪老公放入去嘅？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就會掠死呢個女人。我就係話俾你聽，呢位女士，老公已經乜嘢都唔計較，淨係叫你退翻個禮金，大家各散東西。你覺得咁樣都有問題？姐姐啊，咩叫退幾多？我唔認同一針講啊！你話退幾多就退幾多啊？個老公已經忍讓咗好多啦。我都唔認同，我要佢退晒，係一分都唔可以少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咧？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？咁其實算啦，大家都有付出過嘅。呢個男仔咧，佢已經好明顯講噶啦，佢想要小朋友噶啦，佢用行動你會話俾你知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誒，聽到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建議你退咯，費事啦，再糾纏啦，愛到極致不糾纏，思到極致不相見。姐姐，你唔好因為嗰少少錢咧，然之後會搞到自己個生活或者自己啲安全嗰啲嘢咯，特別兩個小朋友咯。你如果你逼到一個善良嘅人嘅話咧，你自己考慮咯。同埋呢位小姐啊，你錯就錯在咧，你自私啊！真係太自私啦！好多謝你哋嘅意見，我都啱先聽咗大家咁多講咗咁多説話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知道你哋都好關注我依家呢個老公個一個情況，並且覺得我應該係幫佢生翻個小朋友嘅，唔應該。咁你願唔願意生？如果願意生嘅，你可以唔使分手。即係而家揸緊時間，你要同佢講，我而家有咗嘅，我會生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冇呢個心嘅，你就退咗俾佢，重新嚟過。小姐啊，頭先你已經講咗你個重點啦，因為呢個小朋友會搞到你兩個小朋友。其實你生唔生咧，已經係唔係重點啦，重點係你個心點諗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嘅話咧，一個男人，請大家去聽一聽我講嘅意思，我個諗法先。我當時我係當時係未有咁快我哋係當時未考慮到咁快生嘅，因為由啱先我講咗嗰啲情況，講咗我情況，我係啱先同你講嘅時候係冇講到我當時個身體個健康嘅狀況啦。啱先後尾你哋講咗嗰啲時候，我都有考慮到就係因為一個男人講真都好渴望有自己有一個小朋友，因為畢竟親生嘅同佢唔係親生係有啲區別嘅，我都明白呢一個所以咧係每一個人都會想嘅。咁你而家所以嘅話，當時我都話，如果我哋喺埋一齊，以後有機會有嘅，我都會生。咁你而家如果係咁樣，如果你有咁樣嘅承諾嘅，你可以同佢傾，我下一次一定會生。嗱，係咯，呢樣嘢你可以同你先生去傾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一個咁好，即係如果頭先按照你咁樣講，呢個男人係咁好嘅話咧，你就算同佢生咗個 BB 出嚟之後咧，佢依然係會對呢兩個細路仔好。
聽唔聽得到啊？同埋咧，重點啊，呢位小姐，你未有呢個台呢個小朋友嘅時候咧，佢係咪對你個兩個小朋友都好好？係啊，當時你係記住啊，你頭先講係意外嘅，呢個而且你而家陀咗，即係佢根本就冇心去特登去有個小朋友，而亦都對你原本你嗰兩個小朋友好嘅話，你就諗下呢個男士有幾咁好啦。而且姐姐，你頭先你知唔知你講話你咩嘅時候咧？我腳震晒，其實點解啫？我聽唔得呢啲。咁你唔好聽呢啲啊，真係好危險嘅，聽呢啲嘢。係啊，我覺得好狠毒。好多謝你哋嘅意見，我會翻去同佢好好傾一下先。到時如果真係有啲咩問題解決唔到嘅，我再同你哋去傾一傾。今日我都好多謝大家俾咗唔好多嘅好意思啊，意見俾小姐，我想多口再問一句，如果你嘅老公唔同意，一樣要你照退嘅禮金嘅話，你會點樣算？如果佢真係咁樣嘅話，佢係咁，大家都一拍兩散咯，有咩所謂啫？係咪先啦？啱先我都唔想因為呢啲事嗱，如果按照姐姐咁樣講嘅話咧，姐姐其實對呢個男人唔係咁愛咯。呢句說話咧，你衡量啦，如果願意生嘅就乜嘢咯，唔願意生嘅就唔好糾纏啦。82年啦，真係82年都44歲啦。姐姐你做呢啲嘢好係啊，陰質因為我都會考慮多方面嘅，所以嘅話，我到時都會去同佢溝通一下。反正呢啲嘢，我覺得兩個人冇話溝通解決唔到問題嘅。你聽我講埋最後一句啊，唔好做埋啲咁陰質嘅嘢啊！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放心等你控制唔到情緒，我放你落去先。好多謝姐姐，你希望咧你自己好自為之咯。咁其實呢個答案都好忠實噶啦，人哋就要生仔啦，唔生嘅就算數吓。講兩句啊，好嘅好嘅，你講啊，我放你落去，姐姐吓。好唔我想同呢個匿名連麥嗰個姐姐講，如果你個先生係咁好嘅話，你真係要好好珍惜，因為我依家個先生都係一分嘅，佢就係對我小朋友都好好兩個，所以我哋拍拖3年啦，我先同佢結婚。我又結咗婚之後，我哋就一直去睇有懷孕啊之類嗰啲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有心同呢個先生咁你又冇嘅係咪而家？我依家係仲未有。哦，咁去睇睇咯。咁我一直都有睇，你叫佢都睇睇啦。係啊，我哋兩個即係都揸緊時間咯，所以呢個姐姐話過幾年，講真啦，呢啲嘢唔到你話過幾年㗎，你真係過咗呢個村就冇呢個店。我希望咧，你能夠咧早生貴子啊！祝你啊，姐姐。係啊，樓上阿匿名啊，我亦都同你講啦，其實有好多方法嘅，咁睇一睇係好啲嘅。係啊，照個指導同房啦。要做嗰啲嘢我都做晒㗎啦，因為我先生真係對我好好，佢比我細4年，佢又為我付出過，所以我都覺得應該係為佢要付出啲嘅。你叫佢睇睇先得㗎，佢自己都要睇㗎。係啊，我會㗎。明白㗎，上天睇到㗎，放心啦，呢位女士。OK，我落去啦。